days I'm tired, I can barely stand. 大家午安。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係主啊，我唔 OK 啊。今日嘅題目係取經於出埃及記17章1至7節，同埋詩篇95章，同埋最後嘅就係羅馬書第5章1至11節。其實我好相信在座各位，如果由細到大都有返主日學嘅，有返青年團契嘅，大家都係被訓練一定要有聖靈嘅果子喺我哋嘅生活上邊。我哋理所當然嘅認為，我哋每一日都要好似加拉太書入邊所同我哋講嘅，我哋要結聖靈嘅果子，就係要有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同埋節制。其實咧，當中入邊咧，成日喺教會度咧會所見到嘅，就係成日會同你講，你要靠住耶穌常常喜樂啊！呢一句係好多基督徒、好多基督教嘅領袖、好多主日學導師都會同大家講嘅，你要靠耶穌常常喜樂。我唔係反對呢一句，但係其實你都係人。耶穌好知道我哋每一個都係軟弱的人，所以我想挑戰大家，或者我想問大家，你有冇試過你可以大聲咁樣講出嚟，神啊，我唔 OK 啊，我呢輪唔 OK 啊，耶穌我好唔 OK 啊。而當你講呢啲說話嘅時候，你會唔會感覺到羞恥？你會唔會感覺到你面上冇光？因為你認為自己冇結出神嘅果子呢？其實我哋已經被教導到，認為我哋每一天嘅生活上邊都好需要表演出我哋很好，我活着很好，我好忙碌係一個更加好嘅象徵，係一個好似可以獲得榮耀勳章喺你嘅生活文化入邊。但係其實我哋嘅心深處永遠都存在住或者承載住一把連睡眠都無法去修補嘅疲累，而呢一把聲音源於係你嘅靈魂被磨滅得好緊要，為咗要去維持你所謂嘅體面，令到你每一日都要受住無情嘅壓力，好似自己活在喺生命嘅曠野，啲井係枯乾嘅，你嘅信心係沉重，好沉重嘅負擔。好多人喺呢個時間就會同你講，唉，冇嘢嘅，你呢個咁嘅感受，去放下假啦。但係你自己好知道，縱使你去放假，你放緊假，你依然覺得呢個疲累嘅感受，呢個唔 OK 嘅感受，你依然感受到佢。咁都有啲醫生，甚至乎更加好啲嘅教友，就當你疲倦嘅時候，唔係鬧你，佢哋就會同你講，冇嘢嘅，去瞓覺，飯餐好嘅就好噶啦，飯醒就乜都 OK 噶啦，係唔係咧？
係咪真嘅咧？係咪你瞓足咗8個鐘，more than 8個鐘或者多於8個鐘嘅時候，你醒咗之後嘅時候就一切都 OK 翻咧？唔係噶，好多時候呢個感受，你瞓完8個鐘之後，你都係覺得沉重嘅，甚至乎你每一次你都係強顏歡笑喺公眾場合度，但係你好知道你自己嘅心深處，你唔 OK 嘅，你好攰，你攰到唞唔到氣，唞啖氣都覺得好辛苦。但係其實你知唔知你攰於什麼呢？其實嗰種攰係嚟自於因為你攰，好攰去等待，好攰好辛苦去支撐住自己，好攰去表現你好堅強。但係最攰嘅係要表現出我很好。當你唔好嘅時候，你去表演你很好嘅時候，個心靈都會覺得超級嘅攰。今日我想同你講，如果你覺得真係好攰，好攰，今天嘅經文正正係為你而預備嘅。其實如果你好細心去睇聖經嘅話，你就會睇到其實神冇忽略咗我哋嘅攰，佢經常性係最中意係我哋最攰嘅時候與我們相遇啊！無論你係對你而家某種嘅困境覺得攰，某一種嘅掙扎覺得攰，定係因為正正等待上帝嘅答案而覺得攰，呢啲經文都向我哋顯示咗。你要知道，我哋喺聖經頭先嗰3本就係出埃及記、詩篇、羅馬書，都同我哋顯示咗攰並不是代表你失敗。你要知道，當你最攰，你覺得自己最失敗嘅時候，正正就係上帝顯出神蹟嘅時間。想同大家探討嘅係3組嘅疲倦。第一個疲倦就係缺乏嘅疲倦。缺乏嘅疲倦，我哋可以去睇出埃及記17章1至7節。因為其實我哋覺得好攰，好缺乏，係因為我哋每一日已經被塑造咗係追求更多嘅文化。你同我由細到大都被教導你要考更好嘅成績，你要創造更多嘅你嘅價值。喺呢個社會入邊，我哋更加睇到，我哋每一日，我哋嘅老細都會同你講，你要創造更多嘅生產力，你嘅生產力唔夠達標，作為一個 YouTuber 或者一個表演者，甚至乎係一個藝員，佢哋就要製造出要更多嘅追求者。大家都有睇新聞女王啦，阿佘詩曼要製造出喺7秒入邊吸睛，係咪？更多嘅追求者，仲有最後無論係咩嘅環節、咩嘅行業，都追求緊一樣嘢，就係更多嘅安全感。呢個更多嘅表面象徵嘅文化，每一次都會顯出最黑暗裏陰影下邊嘅一句說話，就係你不足夠。佢會同你講，你不足夠，你唔夠好。我哋可以睇下出埃及記17章中同我哋講，喺呢一個經文當中，你要睇到嘅係佢哋冇水，佢哋周圍揾唔到水，所以佢哋就同摩西爭吵啦。但係你要記得一樣嘢，
佢哋啱啱先見證咗神蹟啊！係咩咧？就係佢哋啱啱先食天降落嚟嘅嗎哪，佢哋啱啱先攞住個嗎哪食完，佢哋就為咗周圍揾唔到水源，就同摩西爭吵。問題唔係上帝唔夠信實啦喺度，而係佢哋對於缺乏嘅感受好深刻啊！疲累往往係源於對距離或者差距嘅焦慮感而顯示出嘅，因為我哋人嘅眼睛可以看到所需求嘅嘢，往往同上帝嘅時間係有好大嘅嫌隙。我哋唔係因為行路行得遠而覺得攰，我哋係因為焦慮而疲倦。我哋源於我哋唔可以控制我哋嘅資源，唔知我哋嘅將來而覺得疲倦。通常我哋人最專注於什麼呢？就係缺失嘅嘢。我哋唔會去數算我哋面前所擁有嘅嘢。我哋經常性會將目光啦、焦慮啦、焦點啦，都放喺我哋所謂缺乏嘅地方。你今日有屋住，你有飯開，你有水飲，你四肢健全，你唔使攤喺度，你仲可以行。呢啲嘢我哋看唔住，我哋看到唔到咩？我哋看到咩嘢咧？看到嘅係我哋冇升職，我哋冇工作，我哋冇金錢來源，我哋仲有好多缺乏。我哋通常會將我哋嘅目光集中喺我哋所缺乏嘅地方，我哋陷入咗永遠受困咗喺嗰個困境入邊，因為我哋對所見到所擁有嘅嘢變成盲目，而盲目去追求一啲我哋揾唔到嘅、得唔到嘅嘢。所以當時以色列人都係一樣，佢哋啱啱先食完嗎哪，先見證完神嘅神蹟，佢哋就開始發出怨言，因為冇水，佢哋焦慮啦，冇水，佢哋發出怨言，就對摩西講一句，或者甚至乎佢哋再集三入邊講一句，對住神咁講：神啊，你是否喺我們中間啊？呢句說話可能今時今日都係你同我嘅心中嗰句說話，因為我哋已經去到疲倦嘅終極嘅根源嗰度啦，我哋已經好無奈得好緊要，我哋就會問神啊，你是否仲喺我哋中間？神啊，你是否仲活着？我哋人係好神奇嘅，我哋係好容易去應付點樣去解決問題，幾時去解決問題。但係當我哋開始質疑嗰一位神嘅時候，我哋嘅靈魂就會降得千萬般重。因為你同我要記得一樣嘢，你同我都唔係神設計去承受呢啲重量。當我哋要試圖去孭上自己生計嘅重量嘅時候，呢個時候你就會覺得好攰。當我哋甚至乎要孭起我哋人生所有嘅重量嘅時候，你更加將神擺喺一個環境，就好似神已經落咗更，放咗工。你要知道，你同我係神去塑造嘅，我哋可以承受嘅嘢，神度過、計過。個問題就係，
今天依然會覺得嘅嘢，就好似頭先我同你講嘅，我哋可以睇到嘅，我哋有手有腳，你今日有屋住，仲有學飯可以開，我哋睇唔到，我哋淨係睇到咩？我哋嘅升職書未嚟，今日醫生嘅診斷書未到，即係看見個關係嘅破裂，點樣破裂冇去追求，最慘嘅係，好多人都會感覺到嘅，點解個祈禱未有回應？神，你是否真的喺度？我好相信好多人好相信自己唔足夠，乜都唔夠，唔夠成功，唔夠富有，唔夠屬靈，唔夠堅強，而覺得好疲倦，筋疲力盡，缺乏嘅思維係會令到我哋對人生有好大嘅衝擊，更加會令到人與人之間顯出好大嘅衝擊，因為我哋常常會將人哋視為資源嘅嘢，或者人哋有資源好過我哋嘅時候，我哋就會將佢視為勁敵。我唔及某某人好，我做得唔夠佢好啊，我嘅信心唔夠佢強啊。但係你忘記咗，神塑造我哋每一個都好唔同噶，佢背負嘅十字架唔係你背負噶，佢要承受嘅責任唔係你要承受噶，你嘅人生嘅軌跡同佢嘅人生嘅軌跡係唔一樣噶，點解你要好似佢呢？點解你要將自己同佢比較呢？你同佢唔一樣噶。點解你哋唔可以將別人有嘅嘢，或者別人冇嘅嘢，將佢哋變成你喺呢個人生旅途當中嘅同行者，互相扶持，唔係互相抱怨，而係互相扶持呢？人通常都會講得好好聽，但係要做嘅時候，往往係相反。可以好表面同你講，我支持你呢樣嘢、嗰樣嘢、嗰樣嘢、嗰樣嘢，但係真真正正問題嚟嘅時候，走得最快嘅就係呢啲人。點解我哋對於我哋嘅人生要抱怨，而唔係信求？點解我哋人係咁呢？其實唔係淨係我哋今時今日嘅人，其實喺以色列嗰個時間，喺出埃及地入邊嘅以色列人，佢哋都係一樣。你可以睇到喺聖經經文中，你再睇落去，你就睇到佢哋開始抱怨咩呢？我唔要自由啦，你帶翻我去埃及啦，我要做奴隸啊！我對於而家連水都冇、食物都冇嘅時間，我點解仲要喺度啊？摩西，你帶翻我去埃及啦！去埃及至少我係奴隸都好，我三餐溫飽，有屋遮住啊，唔使喺露宿喺曠野當中啊！我哋就係咁樣嘅一個人，我哋中意做奴隸，我哋中意做奴僕，我哋唔好講係當時嘅40年喺曠野嘅以色列人，縱使係今天嘅你同我，都係好喜歡去做奴隸。做咩奴隸呢？做房屋嘅奴隸，做車嘅奴隸。因為我哋不斷要為我哋生活上嘅所謂生活質素，維持呢個生活質素，而去做個奴隸去維持佢。
如果我哋今天冇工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好冇安全感，而唔覺得呢個係上帝俾我哋當中嘅少少自由呼吸嘅空間啊！我哋過慣咗做奴隸嘅生活，我哋覺得做奴隸先有安全感，而放棄去追求神俾我哋嘅自由，縱使呢個自由係唔知定向同埋時間嘅一個自由，我哋都唔夠膽去盼望，去寄望於呢個神所給我們嘅自由，因為我哋缺乏安全感，因為我哋無法去相信，去得到未知自由當中嘅過程所經歷嘅一切，因為經歷緊呢個過程嘅時候，你同我都會覺得好攰，好攰。但係你要記得一樣嘢，聖經上邊都指出嘅一個事實，就係你嘅唔足夠，往往就係上帝去呈現、去綽綽有餘嘅舞台。喺曠野唔代表神離開嘅證據，反而你可以見到神喺度塑造以色列人嘅證據。我睇到一個好好笑嘅一個回應，有啲人甚至乎覺得以色列人喺40年喺曠野係摩西嘅迂腐所造成嘅，拖延唔知神嘅心意，其實錯晒。唔知神嘅心意係嗰一班所謂嘅以色列人，因為佢哋都唔會明神嘅心意，佢哋都冇辦法進入迦南地應許之地，佢哋要攞咗40年，你明白神嘅心意，你要知道神最中意喺乾旱當中與我們相遇，而唔係你離開咗嗰個乾旱之地之後，神先與你相遇，唔係。所以當你覺得唔足夠嘅時候，你要記得呢一點，係時候啦，係時候神喺我生命當中去顯出佢嘅綽綽有餘啊！當然，神可以顯出佢嘅綽綽有餘，係基於你嘅信心。你如何信靠佢嘅信心為切割點，為分水嶺。第二個疲累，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心硬起了嘅疲倦。詩篇95篇警告我哋：你們今日若聽他的說話，不可硬起心。我好知道一個人嘅心硬起嚟，唔係一夜之間所演變出嚟嘅。你嘅心硬起上嚟，係因為你嘅身體、你嘅心思、你嘅屬靈、你嘅思想啟動出咗防禦嘅機制，因為你不斷被受傷害，所以你嘅身體、你嘅思想顯出咗一種防禦嘅機制，而令到你嘅心硬起嚟。通常呢啲過程都係因為我哋經歷咗太多嘅失望，太多嘅事令到我哋氣餒，甚至乎覺得神嘅時間延遲咗太耐。然之後我哋人嘅身心靈變出咗一種防禦性好高嘅機制，令到我哋故我自封，甚至乎可以講出一啲好刻薄嘅說話，築起圍牆圍住自己，只係為咗一樣嘢啫。或者甚至乎係對於失望同埋人哋所謂唔明白你嘅責備，其實咧心硬起嚟係一種保護程式，
其實呢樣嘢係會令到你好攰，因為你不斷都要自我製造出一種感受，嗰種感受咧就係成日覺得人哋欺負你，你需要築起圍牆嚟保護自己，警惕自己，更加要一種憤世嫉俗咁樣去維持個圍牆嘅力量，或者更加深嘅係苦毒，顯出一種苦毒嘅能量去圍住自己，去令到自己嘅心好硬。呢樣嘢係好需要好多精神上、心靈上嘅能量去維持，而呢樣嘢慢慢就會蠶食咗你嘅生命、你嘅靈魂。而當我哋用一個心硬嘅態度去抵制上帝嘅指引嘅時候，更加會令我哋進入一個永久受損摩擦嘅狀態入。你試着諗啊，一部車嘅引擎，大家都知道車嘅引擎係需要潤滑劑去潤滑佢，令到可以繼續持續去行。你試下唔俾你架車有潤滑劑，睇佢會唔會燒着，會唔會着火，會唔會跪低？我哋人嘅心靈，我哋人嘅靈魂都係同部車一樣，你嘅心、你嘅靈魂就係架車嘅引擎，而我哋嘅心、我哋嘅靈魂冇上帝嚟嘅潤滑劑，你試下會點啊？同架車一樣跪低咗。所以當我哋硬起心，就係好似我哋部車唔俾神嘅潤滑劑入嚟，我哋嗰種攰、嗰種疲倦就會變成一種我哋不斷俾自己有好多苦毒嘅辯解或者辯論同神，最終就會脫離咗神。脫離咗神，咁你點會令到神去幫助你去脫離你而家所有嘅困境呢？係因為我哋先抗拒咗佢嘅恩典啊！如果你抗拒佢嘅恩典，就等於你抗拒咗神嘅潤滑劑喺你嘅引擎入邊，咁你點樣去再行啊？所以你可以睇到，我哋睇翻喺出埃及記啊，以色列人流浪咗40年啊，佢哋係不斷行噶，佢冇停落嚟噶，佢哋每一日都喺度移動佢哋嘅帳幕啊，喺度行，但係冇地方去，行嚟行去，行嚟行去，都喺個曠野入邊，冇新嘅進展，唔可以去到一個佢哋可以棲息嘅地方、安息嘅地方。同時間，佢哋嘅心入邊硬起嚟嘅時候，就會重複嘅咁樣去製造一個同樣嘅環境，係咩呢？係有同樣嘅爭論、同樣嘅焦慮、同樣嘅怨恨，不斷一次又一次重複咁樣去呈現出喺佢哋每一日、每一刻、每一時嘅腦海入邊。咁你諗下，你就係嗰個靈魂，你每一日都承受住同樣嘅焦慮、同樣嘅怨恨、同樣嘅爭論，同神又好，同人又好，你會唔會好攰啊？你會唔會好攰啊？你會唔會好覺得無助啊？呢樣嘢就好似，當然你哋一定會講，因為我受咗傷害啊嘛，係我相信嘅，就好似我以前聽落或者喺幾年前聽落嘅一個故事，係South Carolina of 美國有一個屋主，佢因為經歷咗好大嘅風暴，所以佢就個窗啊個門啊鎖得好實。雖然個風暴已經過去咗幾年，個危險都已經消失咗幾年，出邊嘅空氣都改變咗，有好清新嘅空氣啦，有好靚嘅太陽，燦爛嘅太陽啦。但係呢個屋主依然將佢嘅門戶緊緊關閉。如果你係活着喺呢一間咁嘅屋入邊，你會得到咩呢？你只會有一個殘腐嘅空氣陪住你，
黑暗嘅環境陪住你，而令到你覺得窒息。其實當我哋不斷去拒絕耶穌、拒絕上帝嘅恩典同埋愛嘅時候，就等於好似活着喺呢一間屋入邊一樣。我哋今時今日好多人都好中意關閉屬靈嘅窗戶嚟生活㗎。我同你講，好多所謂嘅基督徒自稱自己基督徒，但係同時每一日可能都有好多緊閉窗戶嘅困境㗎。所以上帝同你講嘢嘅時候，你聽唔到啊？因為我哋俾以前所受過嘅傷封鎖起嚟啦。我哋生活咗喺一個黑暗嘅世界入邊，我哋嘅靈不斷喺度窒息嘅環境中生活。所以你可以睇詩篇95篇同你講嘅係，唔係聽日，唔係當你有強壯嘅時候，唔係當你困境有好轉嘅時候，你嘅心先軟弱落嚟。唔係啊，係今日，係今日，今日你要對神嘅心軟弱落嚟，唔係等你再好返，唔係等你環境好啲，唔係你覺得好啲，你先唔對住神用苦毒嘅口吻同佢講嘢。係今日你對住神嚟懺悔你嘅苦毒。如果今日佢令到你安息，令到你唞下，唔係代表你冇工作，你係失敗。應該咁講，當我哋真正停落嚟去反抗上帝嘅主權嘅時候，當我哋真正放低啊，一定要放低，停止所有嘅反抗嘅時候，你先真正可以呼吸啊！當我哋嘅心真正軟化咗落嚟嘅時候，唔再同神嘅主權去爭鬥嘅時候，我哋先係得到真正嘅自由。你同我今日，我哋其實好多時候都可以將自己嘅生命交俾他人手中。我講呢句係真嘅。你坐飛機啊，你都唔係揸飛機咁，你都將你嘅生命交咗俾機長去掌舵。你搭船啊，你都係將你嘅生命交咗俾個船長去掌舵。甚至乎有啲人搭的士，你都交咗佢生命俾個的士師傅去掌舵。點解當你自己生命嘅時候，你唔可以交俾神去掌舵啊？你試下唔好再做自己贖罪嘅船長，試下將呢個贖罪嘅船長嘅掌舵交俾神啦，你慢慢就會覺得你嘅疲倦減輕咗。真正嘅安息係你唔再為你自己嘅生命去抗爭。今日我挑戰你哋，試下對你所有嘅環境，對你唔好嘅環境又好，對你好嘅環境都好，都試住唔好去講不，唔喜歡，試着去講好啦 ，OK 啦，神會解決噶啦。試下用一個好平靜嘅態度，好平靜去接受咯，同埋有信心嘅知道神掌舵緊你嘅生命。落嚟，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要得到平安嘅疲倦。保羅陳述身體嘅飢渴轉向了屬靈嘅安息。佢提醒我哋因信稱義，就應該接住我哋嘅耶穌，因為我哋接得到耶穌，所以可以同神和好，所以有咗平安。但係我哋大部分嘅疲倦，其實每一次我哋真係好傻。我哋大部分嘅疲倦都嚟自於我哋嘗試要去贏、去爭取，其實根本已經俾咗你哋嘅，俾咗我哋嘅嘢。神白白已經俾咗你嘅恩典，但係我哋每一次都要用好多嘅精力去爭取，去贏得。因為我哋最大嘅疲倦嚟自於我哋企圖去修復自己，更加要去證實俾呢個世界睇我哋嘅價值，我哋活着嘅價值，我哋生命嘅價值，
我哋要去證明俾人睇啊！我哋係咁蠢嘅人啊！點解要去證明我哋嘅價值呢？甚至乎係要去證實我哋係配得被愛啊！做到好似而家所謂嗰啲中國嘅短劇入邊嘅舔狗啊，去爭取被愛啊！點解要做一隻舔狗去爭取被愛呢？當我哋嘅耶穌已經因為愛我哋而釘喺十字架嘅時候，點解你仲要做一隻舔狗啊？唔可以做翻神俾你嘅自己？我哋可以睇羅馬書，保羅咁樣同我哋講，基督係我哋最軟弱嘅時候為咗我哋而死。你要注意啊，唔係你最堅強，唔係你回轉，唔係你有進步，唔係你好誠實，唔係你最完美，係你最軟弱啊！神為咗你同我去死嘅時候，係我哋最軟弱嘅。我哋係罪人嘅時間，我哋係佢嘅敵人嘅時間。神已經死啊，為我哋而死噶啦。神冇等到你變得好可愛啊，先愛你啊，反而係你最糟糕嘅時間愛咗你啊。就好似神愛住一個好污糟邋遢、周身都係蟲、好大陣臭味嘅乞兒，神已經愛咗我哋。當你最糟糕、最糟糕，你可以諗你幾糟糕嘅時間，嗰個時間、嗰個時機，就係神喺你最黑暗嘅時間，已經緊緊咁樣抱住你，為你而死。第十節就同我哋講，證實咗神同我哋和好，令到我哋可以因佢得救。唔係我哋最好嘅時間，係我哋做緊神嘅仇敵嘅時候，耶穌基督就為我哋呢啲仇敵，為咗我哋呢啲仇敵釘喺十字架之上。你試下諗啊，如果神喺你最糟糕嘅時候，已經可以因為耶穌而可以同神和好，佢會唔會係你最軟弱、最缺乏、最需要嘅時間嚟拋棄你啊？你唔需要有什麼表現、什麼傑作，你證明你嘅價值，你得到神嘅愛，唔需要噶，你只係需要做返你自己。你可以停止你所謂嘅追求完美嘅人生軌跡啊！神唔需要你完美啊，佢都冇追求我哋完美。英文有一句就係 Beauty in the inferior sight， 缺乏都係一種美。你唔需要因為唔完美而終止咗你嘅人生軌跡，或者你嘅人生步伐。曾經有一個好出名嘅詩歌就係叫做《腳印》，我好相信大家都知道。有一個人佢夜晚瞓覺嘅時候，佢夢見耶穌同佢喺沙灘度。佢見到沙灘上邊有兩對腳印，證實就係神嘅腳印同埋佢嘅腳印。行下就剩翻一對，再行下再兩對，再行下再有一對。之後佢再回望呢啲腳印嘅時候，佢發覺每一次佢最辛苦、最無助、最困難嘅時候，得一對腳印，佢就問神：點解嗰啲時間剩翻一對嘅？你喺邊啊？你喺邊啊？耶穌，神同佢講：你睇清楚，嗰對腳印唔係你噶，係我噶。
係我孭住你，我抱住你嚟行啊！最後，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唔知你哋仲記唔記得聖經入邊有幾多位係強壯嘅先知呢？喺你哋心目中，邊一位係強壯嘅先知？除咗耶穌之外，喺舊約我只係記得有一位，都係唯一終極嘅先知，嗰一位就係以利亞。相信好多位都贊同嘅，以利亞係聖經上邊所描述最強壯嘅先知，因為佢係嗰一位可以用祈禱就讓火從天而降嘅先知。佢係嗰一位喺眾人眼中屬靈世界首領，或者係唯一嘅首領，甚至乎係終極嘅首領喺個屬靈嘅世界入邊。佢更加係嗰一位勇敢對抗君王嘅先知，無懼於挑戰千百萬個假先知嘅先知。更加係嗰一位可以用一個祈禱就改變咗成個國家嘅氣運嘅先知，可以令到成個罪惡城市跪低懺悔，對住神講：神啊，你是神！正正就係呢一位咁偉大嘅男人，呢一位咁偉大嘅先知，都有佢最脆弱嗰一面。當呢一位以利亞強壯先知聽到耶西別嘅一句說話，佢即刻斷咗電，就好似電燈泡冇咗電，佢逃跑，佢玩失蹤。佢當時無論係身體定係心靈都好空虛，都好缺乏，縮埋一角喺個羅藤樹下邊，之後對住神講：耶和華，夠啦，夠啦，我受夠啦，我唔要生啦，你俾我死啦！我好相信佢所講嘅呢一句說話，正正係好多人、好多基督徒暗地裏嘅嗰句說話。夠啦，我受夠啦，唔想死，唔想再生啦。但係我哋可以睇下聖經，上帝點回應佢呢一個訴訟呢？上帝唔係好似其他，好似我哋而家嘅教會領袖，我哋嘅教會嘅牧師，甚至乎其他教友對住嗰啲人，當啲人同你講我唔 OK 啊，我好辛苦啊，我好想放棄，我想死嘅時候，嗰啲牧師就會站喺道德最高地去指責你。你啊，你枉為基督徒啊，你冇結聖靈嘅果子啊，你係咪信心唔夠啊？你祈禱一定唔夠啦，甚至乎或者咁樣講，你唔好禁食祈禱啊，又或者係你冇認你嘅罪啊。你可以睇喺聖經上邊，當以利亞同上帝講夠啦，我想死，上帝點樣回應？上帝冇責備佢，上帝冇同佢講你唔夠信心，你唔夠屬靈，上帝更加冇話你應該為我而堅強啊！上帝更加冇同佢講，其實你背負好大嘅宏願噶，你有好大責任噶，你唔應該輕易放棄啊！上帝呢啲嘢全部通通都冇講啊！上帝只係講咗咩啊？或者上帝做咗啲咩啊？上帝俾佢瞓覺，俾佢喺羅藤樹下邊瞓覺，之後再派天使帶住餅同埋水俾佢食，好溫柔咁樣對佢講：以利亞，你唔係一個失敗者啊，你只係太攰啦。以利亞，你唔係一個失敗者，你好攰啦。以利亞食完之後休息夠啦，上帝就帶佢去何烈山。今次上帝冇再顯出有狂風、地裂、地震、可怕嘅火，冇，呢啲通通都冇，只係用一個好細微嘅聲音重複再重複對以利亞講：你唔係一個失敗者，你攰咗，你攰啫。
之後仲逐點逐點將以利亞破碎嘅心平翻好。然之後對佢講：以利亞，你嘅故事未完結㗎。以利亞，你仲有地方要去㗎，你仲有嘢要為我做㗎。以利亞呢個故事唔知俾到你係咩感受呢？當你抑鬱，當你疲倦得好緊要，當你有放棄嘅衝動嘅時候，當你覺得神已經唔愛你，請要重複同自己講：我唔係一個輸家，我唔係一個失敗者，上帝唔係唔愛我，只係我承受咗太多太耐，只係你承受咗太多太耐。我唔應該再強迫我自己去堅持咁耐，我應該將我嘅疲倦帶到上帝嘅面前，唔係我自己去堅持，我應該俾神同我一齊去承擔。如果呢一刻你真正覺得只係剩翻你外表顯出你好堅強，其實你嘅內心已經破碎得好緊要嘅時候，試下咁祈禱啊！主耶穌啊，我需要你呢一份安息同埋修補嘅時候，主耶穌啊，我需要你進入我心入邊，你修補，好似你拼翻以利亞嘅破碎嘅心一樣，去拼翻我嘅心。今日我再次同你哋講，想同你哋分享講嘅就係，你跌低嘅時候，你唔需要覺得羞恥。我哋見到人哋跌低嘅時候，都唔應該去斥責，去責備佢哋。如果上帝都冇責備以利亞，我哋憑什麼去責備其他人？你要知道，我哋係會攰，我哋係會破碎，我哋係會跪低，但係唔代表呢個就係完結。因為你要知道，你真正賜俾你力量嘅神係會可以修復你，然之後重新帶着使命令你重新企起身。就好似喺出埃及記，沙漠係暫時嘅，個磐石係會出水。你要知道，你係因信稱義，唔係你生產幾多而稱義，唔係你表現幾多而稱義，你係因信而稱義。連以賽亞，連耶穌都會疲倦嘅時候，點解唔容許你自己有疲倦嘅時候呢？當我哋真正疲倦嘅時候，我哋完全交出自己啊！唔好再為自己生命做掌舵，交出個掌舵權俾神啦，好好安息喺佢嘅帶領中，安靜下自己，冷靜下自己，等待，唔好心急。多謝。Some days I'm tired, I can barely stand.